呢度係廣州嘅成珠樓小鳳餅成字餅家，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訪問到師傅，講下咧佢哋嘅小鳳餅啦、雞仔餅、合桃酥等等有幾精彩㗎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。呢個咧就係由第四代師傅所做咧，比較係甘香咧，比較軟身啲，有南乳味嘅雞仔餅喎。咁咧一樣見到啦，裏邊咧好多芝麻，好多餡料。我哋一陣會入到工場嗰度咧睇下咧，有幾好食嘅。有或者係喎，啲韌好啲香好多啊！一陣間睇下點整啊！好啦，今日咧就非常之開心啦，去到咧成字餅家嗰度咧訪問下盧正旭師傅咁啊。之前嗰排咧喺其他嘅活動咧認識到盧師傅喎，咁啊知道咧佢哋嘅雞仔餅啦同埋呢個合桃酥咧非常之出名嘅喎。師傅啊，訪問下你先，邊一隻最好食啊？最賣得啊？我首先要介紹一下好啊小鳳餅。嗯，其實好多人咧誤解佢叫雞仔餅，係其實佢個原名叫做小鳳餅。小鳳餅，先有小鳳餅先嘅，嗯，因為1913年嘅時候註冊商標係小鳳餅。小鳳餅係。咁小鳳餅後期咧就第四代師傅咧就創製咗南乳味雞仔餅。係喎，我哋有陣時食到係南乳味噶嘛，即係其實你哋有兩隻嘅，一隻係有南乳，一隻冇南乳㗎，係咪？係，因為當時我再補充下，當時咧呢個小鳳餅申請商標嘅時候咧，佢係有隻雞仔喺度嘅。哦，咁啊啲人一睇到個雞仔嘅樣咧，就叫做雞仔餅啦。咁順口叫做雞仔餅，呢種係一種流傳落嚟嘅叫法。係。咁啊，仲有一種咧就係小鳳餅。嗯，小鳳餅咧，佢啊真人叫小鳳，係順德人嚟嘅，佢創製咗呢個餅嘅。嗯，係丫鬟，嚇，係一個五老先生嘅丫鬟，係五老爺嘅丫鬟嚟嘅。咁呢個小鳳咧，後期咧人哋鳳譽為雞，即係雞仔啦，小鳳係啦，咁啊又叫雞仔餅。係佢個叫法有幾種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係認為咧，即係書上邊有記載嘅就係咧，係當時申請商標嘅時候係有隻雞仔商標嘅圖案，所以啲人咧就順口叫做雞仔餅。其實佢叫做小鳳餅。小鳳餅係。後邊咧後期咧就發展到第四代師傅所創嘅南乳味雞仔餅。南乳係。咁知唔知道師傅點解會加南乳味落去嘅？其實都幾特別嘅喎，即係整嗰陣放南乳呢一樣嘢。有一個過程，因為咧當時小鳳餅咧係成珠樓嘅，即係我哋講嘅點講啊，係即係最有名嗰個鎮館，鎮店之寶咁樣，鎮店之餅係。咁啊，所有人咧都聞名嚟呢度飲茶，係食呢隻餅。哦，咁啊，其他酒樓咧睇見呢隻餅咁好生意咧，佢就去模仿。係。咁佢又唔知道配方係乜嘢，咁佢哋咧就大概知道係好似五仁月餅咁嘅料，咁啊配方料，咁佢哋又去執去砌啦。咁啊砌嚟砌去咧，可能有啲人咧又加咗南乳落去，有啲人又加咗啲蒜頭落去，咁咧就反正咧經歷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出咗一隻仿製嘅餅出嚟啦喺民間。呢隻餅咧就做得咧又冇我哋小鳳餅咁脆，佢做唔到脆，佢只有韌。咁後期我嘅師傅咧，即係第四代師傅，我嘅舅父咧，馬傑志先生咧就根據民間仿我哋呢隻小鳳餅嘅呢個出品啊，咁啊優化佢，佢韌啊嘛，咁我再軟啲啦，整翻軟啲，俾翻啲咬勁口係啦，咁咧就你哋中意蒜頭味啊？好，咁我保留翻呢個蒜頭味。南乳味你哋中意啊，我又保留翻個南乳味俾你。咁咧就將佢咧執過個配方之後咧，就出咗呢個南乳味雞仔餅。即係而家都仲有蒜頭喺裏邊嘅。有。哇，咁特別喎！呢個味道，大家咧唔知食雞仔餅嗰時候咧，知唔知道咧？原來有蒜頭喺裏邊嘅喎。嗱，南乳啊食得出啦，但係咧蒜頭應該好少下，係咪啊？好多。即係好多添啊！竟然有。係啊。哇，好特別喎！原來大家唔知食唔食得出咧？原來南乳味嘅雞仔餅咧，裏邊有蒜頭喺度嘅喎。師傅又見到咧，除咗雞仔餅之外咧，仲有合桃酥，合桃酥都好靚，我見到咧非常之金黃色嘅。介紹下合桃酥有咩特別啊？合桃酥咧，我哋係嚴格品控，即係而家嘅我哋講嘅嗰啲油脂品啊，我哋以前咧係用咩油脂嘅咧？係用豬油嘅，純豬油。係。而家咧，我哋攞喺批發攞翻嚟嗰啲豬油啊，都唔係純正嘅100%豬油。哦，係㗎，因為我試過啦，嗰啲大品牌嘅都係有摻雜
嘅其他嘅成分，係，所以做唔到我哋之前老祖宗留俾我哋嗰個口感。哦，咁樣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辛苦啲，自己去練炸，哇！由練豬油開始做，係，哇，犀利！即係我哋所有品種都用到豬油，係。咁豬油咧，如果我哋用市面上邊嘅豬油咧，係達唔到我哋標準。哦，咁樣。我哋自己咧一定要品控好呢個源頭，係，一定要做好呢個源頭嘅產品。咁但係會唔會喺功夫上面多咗好多？多咗炸豬油開始，可以講話比炸花生油嘅成本仲要高。仲高啊！係喎，我真係由買啲豬油翻嚟就自己提煉自己炸咁樣。係啊！哇，係都好多功夫喎。所以你先食得到而家呢個口感。係啦，所以咧大家食起上嚟嗰陣時候咧，覺得特別香啊，特別咧香滑嘅。咁啊合桃酥啊非常之好食啦，亦都大家不如試下啊嘛，師傅可唔可以試下？試下邊個先好啲啊？你覺得我第一次食？先由淡到淡啊，係啊，邊個淡啲啊？淡口啲嘅咧，桃酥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先由桃酥。好啦，咁啊試下合桃酥啦，見到咧非常之金黃嘅，咁啊面咧有少少擰擰地啦，係咪應該有啲蛋黃定搽過所謂點樣㗎？你而家睇下，面頭爆裂痕，就好似核桃嘅外殼咁樣，係，所以叫做核桃酥啦，自然爆裂痕。係喎，出邊咧嗰啲機器做嗰啲咧係隻模樣一樣嘅，幾乎都係一個餅印出嚟嘅，但係我哋呢隻都唔一樣。係。誠志餅家嘅合桃酥咧，非常之金黃啦，香脆嘅，大家一聽就知道，哇，好脆嘅，試下先。可以食翻細佬嗰時嘅味道。係喎，真係完全係以前，即係好耐以前啦，大家一定要買到嘅一個合桃酥嘅味道咧，就係咁嘅味㗎啦。其實好簡單，佢就係麵粉、豬油、雞蛋嘅香味。係出邊咧會浸咗奶香味，但係我哋奶香味都唔落，冇落嘅，純正自然。係，即係個材料非常之乾淨簡單，就係頭先講嗰幾樣嘢嘅啫。或者就咁香啦。好啦，咁你呢個試過啦，淡少少，咁跟住食咩濃味呢個好啊？小鳳餅，小鳳餅好啦，咁我哋攞個小鳳餅先啦。小鳳餅咧嘅皮咧好似蟬翼咁薄嘅。嗱，見到咧好薄下嘅，見到一個嘅小鳳餅，上面有啲芝麻啦，見到好多係咪啊？芝麻有其他堅果類嘅，仲有靈魂冰肉，係啦。大家知唔知咩叫冰肉啊？師傅，呢塊好多年青嘅小朋友咧，未必知咩叫冰肉嘅，介紹下咩叫冰肉啊？譬如通過糖醃製嘅豬肉，肥豬肉，我哋豬背脊嗰兩個最厚實嘅肥肉。哦，咁樣㗎？最厚實嘅兩個肥肉嚟切粒醃製，跟住再去入餡。咁你食到呢粒咧就係靈魂嚟㗎啦，冰肉就係。咁啊，一於試下呢一粒先啦，就呢一忽就見到啦。你搣一搣一睇橫截面，你就睇到個皮係幾薄。見到啦，個皮好薄啦，裏邊咧即係有少少嘅一啲豬油啦流咗出嚟，你聞到好香啊！試少少先，油脂嘅甘香味。哇，係喎，真係完全係一啲兒時嘅味道啊！細個食嗰個餅咧，通常都係呢個咁甘香啦、咁香甜嘅味道。除咗呢個冰肉啊，見到好多芝麻啊、有麵粉之外咧，仲有啲咩材料喺裏邊㗎？粉類都有兩種，一個係麵粉啦，一個咧仲有潮州粉啦。佢有皮同埋餡兩種唔同用嘅粉。哦，咁樣㗎？因為皮還皮，粉還粉，咁餡亦都用其他嘅粉嚟撈製嘅。餡咧就係用潮州粉啦，個皮咧係用普通麵粉啦。分開製作，分開嚟做嘅，皮包餡嚟製作嘅。哦，咁樣㗎。咁餡咧又有一個獨特嘅一個嚴格嘅要求。係。有堅果類，同埋有我哋調好嘅南乳啊、油啊，蒜頭啊，胡椒粉啊，哇，仲有呢個五香粉啊，係好多品種。係咯，哇！真係估唔到咧，一塊咁細嘅餅裏邊咧，原來需要咁多種材料咧，先至會做到咁香嘅喎。仲有一個就係欖仁，係啦，見到欖仁咧喺旁邊啦。欖仁咧係性質係甘，你可以查百度查一查。佢係甘嘅，所以你食到係甘香嘅。厚身少少嗰隻係咩嚟㗎？南乳味雞仔餅，南乳味雞仔餅，第四代師傅創嘅。係啦，我急不及待想試下，攞一嚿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嗱，呢個咧，其實咧望落去咧，同小鳳餅咧個樣係應該差唔多樣嘅，裏邊好似就但係厚好多，但係咧撳落去咧，
煙韌好多喎，腍腍地嘅喎。師傅點解呢個咁特別嘅？呢個咧亦都係皮包餡嘅製作方法。咁佢入邊咧用嘅材料咧，同嗰個小鳳餅咧有好大嘅區別。係啊。望落去又差唔多樣啫喎，有咩特別㗎？佢呢個咧係啱啱出爐嘅時候咧，係外脆內軟，煙煙韌韌嘅。係。咁咧放咗一晚之後咧，就好似月餅放咗一晚之後咧，佢個皮咧就會回油，回咗油之後咧，成塊餅咧個油脂香味會更加濃香。食起身咧個口感咧就唔會脆啦，就成個都係軟糯嘅，食起身。係啦，有可以咧搣開俾大家睇下，係即係唔係好似頭先小鳳餅咁樣啦，係脆嘅。呢個咧係煙韌好多啦，軟好多嘅。所以中意食呢個口感嘅朋友咧，就食呢隻就啱啦。而家係南乳味，除咗多咗南乳之外，個材料上面都好唔同喎，師傅。唔同，因為啱啱我講嘅小鳳餅入邊咧係放咗係有欖仁嘅，呢個咧係冇欖仁。冇欖仁嘅，呢個係有花生嘅，嗰個係冇花生嘅，呢個好特別嘅一個食法。咦？咁呢個有冇蒜頭啊，師傅？呢個有蒜頭，嗰個冇蒜頭。竟然咁樣，係呢個有蒜頭嘅嗱，所以呢個咧可能真係野味好多，除咗有南乳之外，仲有蒜頭喎。係咁啊，快啲試下先呢個。哇，係喎，呢個煙韌好多喎，師傅。其實呢個口感咧係源自大家喺度仿製呢個小鳳餅嘅過程中咧，我哋去優化佢。我個師傅創製出嚟嘅。係啊，哇，好味啊！呢個真係，我覺得咧會唔會咧呢個咧會烘翻熱少少仲好食？有人追求兩種口感，一種咧就係中意食外脆內軟嘅，係中意食外脆內軟呢啲朋友咧，佢就中意咧喺我哋店入邊買，當天買當天食。係咁嗰啲中意追求有軟糯口感嘅話咧，佢就放一個晚黑，第二日先嚟食。咁樣係咯，哇！真係非常之好味啊！呢個大家見到啦，裏邊咧個餡料咧非常之足嘅，好多唔同嘅材料喺裏邊啊，非常之惹味㗎。因為我哋咧做唔切啊。其實咧，按照要求嚟講咧，係要回油一個晚黑先可以攞出嚟賣俾你哋嘅，好似月餅咁嘅。但係咧做唔切，大家要求高，我哋只能係即刻出爐即刻賣。咁樣。咁你哋食到咧就係有另外一個口感，有外脆內軟。其實餅亦都係一樣，啱啱烘出嚟俾你食咧，個皮係脆嘅。咁你如果追求呢種口感嘅話咧，新鮮買新鮮食。係，即係而家咁。喺廣州咧可以好容易新鮮買到啦，大家如果追求呢個口感嘅話，基本上都係新鮮買到，因為我哋做唔切，做唔切，太犀利啦！見到咧好多朋友咧出邊都買咗好多手信啦，咁啊大家香港嘅朋友咧，如果嚟到廣州玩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咧嚟到我哋嘅餅家咧買呢幾款嘅餅食，我陣間仲會介紹其他嘅餅食㗎。廣州誠志餅家嘅餅食咧非常之著名，非常之出名㗎。我哋呢幾日咧仲會介紹下其他種類嘅餅食㗎喎，非常之健康有益，亦都非常之好味㗎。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〜